Hello，歡迎大家翻到嚟 Kermit's Not A Broken Channel， 我係 Kermit。原來唔覺已經拍到第8集啦。咁今集就會同大家講下一個好犀利嘅 topic， 下身手術。呢個應該除咗我哋兄弟想知之外，好多想接觸跨性別人士嘅人都係最多 question 嘅一個 topic。到底做完會係點啊？痛唔痛啊？過程係點啊？可以做到幾大啊？有冇性功能啊？會唔會高潮啊？咁因為我自己就冇做過呢一個下身手術，所以我只可以係網上面揾到一啲資料，然後同大家分享一下下身手術嘅複雜程度，絕對係比上身高好多倍。先唔好講佢做完會唔會有後遺症，佢淨係方法都有好多種。咁其實佢主要都係圍繞住兩種，一個係釋出手術，一個係陰莖重建手術。釋出嗰個其實唔算話非常之難，今集我同大家講一講。但係陰莖重建，我已經決定咗係要拍下一集再同大家詳細講，因為真係好長。釋出嗰個手術基本上你都係做1-2次都可以 OK， 但係陰莖重建嗰個你冇做3次手術，你都咪使指意會滿意咯。咁又係頭盔時間啦，因為其實下身手術咧，就算佢係可能釋出咁樣一種方法，佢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去做。你淨係打個手術名上 YouTube， 你想揾下做手術嘅實際情況咧，一個手術你都起碼揾到2至3種做法㗎啦。咁所以我只會同大家講下到底做下身手術係一個咩概念，佢嘅流程大約會係點樣啦。如果你哋真係需要做呢個手術之前咧，記得詳細情況真係問翻你醫生，因為個個醫生真係唔同做法嘅。之前拍第2集都有講過㗎啦，我哋打完針之後陰核係會變大變長，咁所以假設呢個係你下邊啦，呢一個係陰核啦，咁佢就會係咁樣突咗出嚟少少咁啦。咁然後釋出手術就係你陰核咁樣突出嚟，佢就會將你陰核同埋小陰唇中間嗰個位置就切開，從而會令到你陰核分離咗出嚟。咁然後拜柯糖啦，喺陰核下邊本身就係我哋嘅尿道，而個尿道多數都係偏向下，咁所以醫生下一步就會將你個尿道拉長，然後再將佢縫喺你嘅陰核下邊，跟住再將陰道口縫合，然後用小陰唇嘅皮包翻住個陰核同埋尿道，然後你當然都可以係選擇植入一個人工睾丸喺嗰一抽嘢下邊，咁呢個係其中一種做法啦。頭先話我哋加長個尿道，咁其實係醫生做一個新嘅尿道，然後駁上去。咁而呢一個人工嘅尿道有可能佢會塞啦，或者漏尿。但係至於你話到底佢會唔會自己康復，又或者你需要做另一個手術再去 repair 翻呢，都真係又係睇個人啦。而呢一個我都俾唔到一個確實數字，大家到底你有幾多% 係會手術成功或者失敗，因為每一個醫生嘅手術都真係唔一樣嘅。純屬我俾一個咁嘅心理準備大家，如果你要做呢個手術，就有可能要面對呢一樣嘢。頭先講過話，我哋可以植入一啲人工睾丸啦，咁始終就係啲人工嘢，有機會你嘅身體係對佢進行排斥嘅，咁可能會跌出嚟啊，或者會令到附近嘅組織啊壞死，咁你就要攞翻出嚟㗎啦，又係好煩咯。佢都係睇個人，唔一定發生喺你身上嘅。咁都以我所知，好似如果你人工睾丸可能做得細啲嘅話咧，其實呢個排斥嗰個情況就未必會咁大咯。咁如果大家係對自己下身有 dysphoria 嘅話，做完呢個手術基本上你都唔使話太驚嘅。雖然係可能細啲啦，但係始終你都已經係會有個型喺下邊㗎啦。咁如果你真係話好想係繼續用 STP， 都會有一啲 STP 係for做完呢一個手術嘅人嘅。上次 show 過俾大家睇 STP 嗰個類似漏斗嗰個位咪好大嘅。如果係 for 翻做完呢個手術嘅，可能就會得翻個好細嘅窿，咁啊俾你個尿道口對住，咁樣就射落去咁解嘅啫，射落去屙落去。當然啦，如果你係一個好着重你自己 size 嘅人，你就真係未必會適合做呢個手術，因為呢個手術係冇辦法搞到好大嘅將下身。你係做完呢個手術之後，你基本上係可能小便好多嘅 sensation 都會 remain 正常，但係都唔使驚嘅。譬如你係話你做完呢個手術之後，你先覺得哎呀，其實我真係想要大啲啊，搞唔掂咯，過唔到幾多關啊，冇問題嘅，你之後可以再做翻陰莖重建手術嘅。但係如果你係調翻轉，你係做完陰莖重建手術，你想拆翻出嚟嘅話咧，就冇噶啦。有啲人可能都會想知道到底呢一個手術嘅費用係幾多啦，但係其實真係答唔到嘅，因為真係10幾萬至到100幾萬不等，都要視乎翻你到底係去邊個國家做邊一種啊，揾啲咩人做，呢一個可能真係要靠自己去 search 啦。咁當你做完我以上講嗰一種手術嘅話咧，其實你已經係可以企喺度屙尿噶啦。但係因為啱啱講啦，釋出手術其實都可以有好多種做法。有啲人唔想有個 risk 就係佢可能會漏尿，所以佢就唔一定會駁長個尿道口，然後佢就可能係淨係釋出咗陰核，跟住封咗陰道口，咁就算啦。咁呢個手術最多變嘅位置就係其實你係可以同個醫生去 deal，你係可能想釋出完陰核駁埋尿道，封尿道口，再加人工睾丸啦，定還是可能係你做咗個陰核，跟住唔駁
尿道，但係你照封個陰道口同埋加睾丸啦，你都可以釋出咗個陰核，跟住駁咗尿道口，然後唔封個窿都唔加睾丸啦。其實有好多種變法，睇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同埋同醫生點樣傾啦。咁呢個手術通常都係會同埋子宮同埋卵巢摘除手術一齊做嘅，咁就唔使開咁多次刀啦。咁但係頭先我講嘅一大抽選擇呢，好遺憾香港醫院係做唔到呢樣嘢。香港醫院做到嗰一種，如果我冇誤會嘅話，就應該只係釋出咗個陰核就完啦。所以我就算做完嗰個手術，我都係要坐喺度屙尿嘅，因為你陰核同尿道口唔駁埋嘅，你個尿道口繼續啲尿向下射，你係做唔到企喺度屙尿嗰個效果。而都有啲兄弟同我講啦，佢哋真係做完之後話下體嘅外觀同未做係冇乜太大分別。咁所以下身我真係自己比較建議，如果要做都真係出國做，因為選擇會多好多。咁但係啦，如果你係做釋出嘅話，因為你唔係重建陰莖，你係唔會擺啲骨啊肉啊落去下邊，咁所以你做完佢可能有陰莖嘅模樣嘅，但係真係好細。咁睇翻個人需要嘅啫。有人會認為呢一個傷害性冇咁大嘅，咁所以會揀做呢一個，因為陰莖重建手術真係要做幾次手術。咁所以你都唔好太期望話做完釋出之後你係可以有插入人哋嘅性快感，除非你本身打完針之後真係個陰核已經好大啦，咁所以你做釋出之後你都會大啲啦。但係理論上都唔會做到真係可以插到好深嘅嗰個，唔使講到咁白啦。但係呢度我想講翻好遺憾嘅就係，其實喺威院佢又冇辦法 provide 到一個比較好啲嘅釋出手術。但係如果你唔做呢一個手術嘅話，你又冇辦法改到你身份證。呢一個又引申咗另一個問題，就係到底係咪真係一定要做晒所謂全套手術你先至係一個正式嘅男人或者係一個跨性別人士呢？其實我覺得呢一個真係好差。咁然後都係一個大家比較關心嘅問題，就係到底做完呢個手術之後會唔會有性高潮呢？嗱，以我所知啊，如果你手術成功嘅話呢，係有嘅，因為正常嚟講呢一個手術係唔會傷害到你陰蒂嗰個性觸覺嗰個神經啦。咁所以理論上嚟講，你係會有翻個性觸覺喺度嘅。即係如果有人肯幫你口嘅話，個感覺應該真係同俾人媽應該真係冇分別。雖然話打咗針之後，我哋陰核係會變大啦，咁你釋出嘅時候，你就係嗰個 size 嚟㗎啦。但係都有可能因為你個 size 唔夠大咧，所以其實你未必真係可以完全係企喺度屙到尿嘅，因為 size 之前講過啦，個個都唔同㗎嘛。咁同時大家就會開始衍生一個問題咁如果我真係本身好細咁，我做完之後企唔到屙尿，咁咪廢咯。其實係有啲方法可以令到下體變大嘅，你就係可以可能喺 Amazon 嗰度買一啲泵咧，咁你就會見到有3個泵喺度啦，咁啊有個泵嘅嘢啦，咁你啊懟落去，咁跟住就咁樣泵大佢咯，可以。咁但係唔好泵太耐，你會好痛㗎。咁咩人可以泵呢？其實冇分度嘅，你想你就泵得。你打針前開始泵又得，你打緊針泵又得，視乎翻你自己進唔進取或者勤唔勤力啦。好啦，咁今集講住咁多先，下一集就同大家講下陰莖重建術到底係啲咩嚟？有心理準備真係好複雜，我驚講完你都唔明。佢過程係繁複嘅。當我睇過一集片嘅時候，我淨係不斷覺得下體好痛、好痛、好痛、好痛同埋好痛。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鐘仔，bye。